隻鞋咧埋到尾位咯喎，咁我哋差唔多係時候要出 logo 啦。咁我就想巧妙啲，我將個 logo 就收喺隻鞋後邊。咁即係話咧，隻鞋要走咯喎，又要走啦。咁簡單，好簡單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習慣咗啦。走之前停一停先啦，係咪？停一停。咁所以啦，又係啦，我就會加10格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咧，我哋點可以睇啲 keyframe 可以易睇啲咧？其實係咁嘅。假設有layer，你撳個 P 咧就睇 position， 你睇 mask 咧就睇 M 就撳 M。你想睇晒所有 keyframe 就撳 U。好啦，咁視乎你想點走。譬如我想好似條片咁，咁條片咧其實有 mask 係走嘅。咁你留意下啦，佢係咁走嘅，用 mask 嚟喐啦。OK， 啊咁我學佢咯喎。咁即係我要 key 嘅 mask 啦，咁我撳 M 啦。好啦，原地 key 先，因為我要停一停先可以喐噶嘛，唔好一嚟喐。OK， 咁你撳實 mouse 就可以 drag 落去嘅，一次過得。原地 key 先。好，我動作之前就話9格就走一走9格。OK， 咁我就加9啦。好，逐個 layer 喐咯。好，第10個 layer 而家喺鞋尾。啊咁啊，咁我要走就咁走 double click 佢啦。我就不如咁樣走啦，好似 scanning 咁啦，咁樣走。OK， 好啦，第2個 layer 啦。咁我今次就咁樣走啦。咁你記得走出 cam 為止啊，要呢個 layer 向下走咯。呢個 layer 向呢邊走咯。咁你見到我 random 咧，都係亂走嘅啫。咁記得重點係你要走，一定要離開你鏡頭呢邊咯，呢邊咯，呢邊咯，呢邊咯。好啦，咁我又睇效果咯喎。咁啊，淨係睇呢橛啦，咁啊 B 就係啦，淨係睇咁短得啦。好啦，咁啊0咯。好啦，咁但係你見到今次咧，話走得太快啊，睇都睇唔切。咁有個問題啦，好簡單啫嘛，一齊走啊，梗係睇唔到啦，係咪先？咁就梗係要唔一齊走，咁先清楚啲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係啦，咁我哋又要做啲手腳啦。啊，呢個 mask 有啲問題，等我處理下呢個 mask 先啦。係咪呢個咧？唔係呢個先啱。咁你見到你個 mask 有啲破綻位，咁所以咧，我要輕輕咁處理咗佢先。好啦，應該得啦。好啦 ，OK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要搞噶啦喎。咁點做咧？咁好簡單嘅啫。咁而家就全部好明顯就係同步走，翻學睇唔切啦，係咪先？咁咪逐個 layer 走啦。咁其實今次唔一定10先嘅，咁就睇你喜歡啦嚇。咁我譬如有10先啦，咁我簡單啲處理下。咁你見到我全部都係褪啦，3格為一個單位啦。其實唔一定3格嘅，只不過我試過啱啱前面啲 motion， 我全部 set 嘅都係3格，大家褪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下效果啦，睇下咪好睇啲啦。OK， 咁其實好似都好快咁喎。你將個 logo 慢啲嘅，咁可以咁喎。其實你話喂，相差太快就行得，咁可以咁嘅，撳住 Shift 掣啦，揀晒呢啲，揀後面嗰排，一次過喐，褪後啲。OK， 係啊，揀漏咗粒。咁就可以走得慢啲啦。好啦，咁又睇下個效果啦。撳0啦。OK， 咁就好睇啲啦。